全部起書。你如果有自己去試下，做啲白色嘅一個個嘅，或者嗰啲係 marble 嚟㗎，呢叫 marble class。為大家更加清楚咧，我係帶咗啲圖嚟。呢度咧好彩咩咧？我基本上啊，成個屯門區到區啊，因為嗰時呢個負責審查呢個區域嘅所有嘅專門嘅 logging啊，都係審查㗎。咁啊，頭先咧我哋啱參觀完青山話嗱，呢一個咧就青山山頂啦，線路最近已經低咗點幾片，唔知睇乜。好似少少變質，呢個你呢個啊，比呢度仲清楚，成條線路佢啱開埋出嚟㗎。大家可以睇呢度嚇，嗰啲所謂 block 或者咧片定嗰啲嘢咧，唔一定係塌㗎嚇，有圍岩嘅嘢嘅，可能有燒通咁啦，我哋叫做咩？二粒鐵，因為我哋話啲魚種。呢個灰道頂。喺呢度咧就流落嚟咯喎，見啦，流落嚟呢度，流呢度。咁呢度咧，嗰度都水係凍噶咯。